今日咧，我就過嚟廣州嘅一條小食網紅街西華路過嚟行下，順便我想食一碗呢正宗嘅潮州魚蛋粉。咁過嚟呢邊咧就可以坐地鐵嘅，就係坐地鐵去到彩虹橋站。彩虹橋站出嚟咧，咁你就見到西華路噶啦。咁呢條路咧，成條路都係小食店，全部都小食嘅。有煲仔飯，你而家見到個煲仔飯啦。又有嘅所謂咩鮑汁專門店啦，就鮑汁撈飯啊、鮑汁撈麵啊咁樣嘅，佢好食㗎，唔貴㗎。呢一間麗林食店咧就超級網紅嘅，好旺㗎。平時呢晚上同埋節假日咧，你一定要排隊半個鐘頭以上嘅。咁我最中意食呢一間店嘅咧，就係佢嗰個帆立貝同埋沙蟲呢個嘅粉，哇鮮啊！一個字就係鮮，好鮮味嘅。佢唔係好貴啫，最頂籠我嗰個係好似幾十蚊人民幣，幾十蚊人民幣，咁都唔使10蚊雞美金。咁食普通嘅粥粉麵咧，都係10零蚊人民幣，即係1兩蚊美金嘅啫，好平好抵食㗎。呢條街咧有糖水鋪啦，仲有呢一間酒家，呢一間酒家咧，佢啲特價菜又超級平嘅，出品唔錯㗎，唔錯。咁佢個乳鴿係28蚊一隻，嗰啲燒鵝咧32蚊一個例，一個例即係1/4啦，1/4好大隻燒鵝㗎嘛，1/4。咁佢要拉一個特價菜，一個特價菜平均都係30-40蚊人民幣。咁你2個人食得你飽飽嘅，好抵食，而且好好食。隔離嘅係乳鴿專門店啦。咁我今日咧我就去一間就係傳統嘅潮州魚蛋粉店。咁我咧就喺美團買券嘅，咁慳咗一半錢。我就唔會用現金去買嘅，一如既往啊。呢一間店咧唔錯噶。我係8蚊8毫8紙買呢一碗粉。咁如果係你用現金買嘅咧，就要15蚊人民幣啦。喺呢度仲可以嘆足冷氣，佢冷氣好足啊，好正。而家天時熱啊嘛，咁入去好舒服噶啦，好舒服。咁呢個就係你用現金買嘅價錢啦，就15蚊一碗咯。咁但係我呢碗咧就8蚊8毫8紙，好大碗噃，有牛肉丸、魚蛋，有魚皮，有魚餃，仲有嗰啲魚肉塊，哇，超級抵食啊！而且好好食啊，好大碗噶。好啦。下次再同你哋介紹另一啲好食嘅嘢。今日拜拜啦，拜拜。